Hello，各位好，又嚟到力哥每日分享嘅時間啦。今日同大家咧跟進翻新地元朗嘅千羽啦，啱啱咧就上載咗銷售安排啊。咁而家呢個項目咧，暫時就話咧錄得4000個意向登記。喺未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訂閱、點讚同分享。有時間嘅話咧，可以睇埋啲廣告佢，多謝大家支持。咁睇翻呢度呢係琴日嘅報道啊，咁呢度就話啦，新地嘅元朗係錦田係啦，千羽啦，喺今日呢就會上載銷售安排啦，咁將會喺禮拜六就公開發售啊。咁新地啲 sales 呢就表示啦，係啦，今次呢就會考慮將嗰啲3房單位呢同埋特色單位呢就招標發售啊。3房單位呢都要招標發售，真係非常之巴閉，係咪？咁而家呢個項目啦就超額啦，就登記咗咁嘅意向啦，4000個咁多係嘛？咁仲話呢，以2張價單計超額認購21倍係啦，記住呢，呢個唔好搞錯係啦，叫個登記倍數係21倍啫，啲人呢就唔係一定呢就全部幫你買上呢，就唔係超額認購啊。咁佢就話呢，應該今日呢就會上載銷售安排啦，同埋喺禮拜六呢就公開發售啊。咁唔排除呢就再加推單位啦，仲有呢加價嘅空間啦，係啦，未開賣就先話你要加價啊。咁但係呢加幅呢仲係研究緊啊，因為呢都唔知今次呢批貨首輪發售嗰陣時呢賣唔賣得晒噶嘛。如果賣得好咪加你多啲咯，賣得唔好咪唔加你咁多，甚至乎會再多啲優惠，係咪？咁呢度啲3房單位呢同埋特色單位呢係啦，都係採用呢個招標形式發售噶，同埋呢會安排大手客啦。咁呢因我哋睇呢佢嘅銷售安排就知道什麼叫做大手客啦。咁呢價都未加呢就話呢推出更多優惠啦。咁而家呢度話呢就會呢俾呢個新地會會員如果你揀指定嘅單位呢就會享1% 嘅折扣啊。同埋呢如果你喺呢個社交平台呢 follow 咗佢哋嗰個項目呢就會有 point dollar 係啦。咁唔知 point dollar 有幾多呢？咁仲有呢就1年嘅 Gold Royal 嘅 Premium 會籍啊。咁但係呢度呢就鼓勵人哋啦，即係呢首5名買家呢先可以得到呢個1萬蚊咁多嘅YOHO系列嘅商場禮券啊。咁我哋呢重溫翻佢張價單啦，佢張價單呢明明呢寫呢就新地會員呢係會有1% 嘅折扣嘅。咁頭先嗰度呢又話呢，如果購買指定單位嘅人士呢，亦都會有1% 嘅折扣。咁係咪呢？如果你買嗰啲什麼指定單位咁折扣呢再可以多1% 係啦，總共呢係攞到成17% 折扣。咁呢力哥啱啱發現咗呢，係啱啱呢就上載咗個銷售安排而家同大家睇下先啊。咁呢個千羽呢嘅銷售安排呢，就啱啱呢就最新就上載咗啦，應該係成晏晝6點零鐘先上載嘅啫，係啦。咁而家呢就話呢喺7月18號啦，禮拜六呢就會公開發售啊。咁呢都可以分開呢2個批次嘅，一批呢就係價單形式係啦，另外一批3房同埋特色單位呢就招標啦。咁個發售嘅日期呢，就7月18號啦，時間上晝9點半係啦，地點當然係新鴻基地產最中意用嘅 ICC 啦，係啦。咁發售地點呢，就係啦呢個九龍柯士甸道西啦1號環球貿易廣場62樓 ICC 嘅會場啊。咁今次呢，新地呢都唔係將呢所有180個價單裏邊嘅單位呢都攞晒出嚟賣嘅，只係揀138間啫，係啦。另外呢有幾十間呢係啦，雖然價單呢就公開咗，但係呢就未攞出嚟賣嘅。咁另外呢係啦，有4間呢就招標啊。咁價單形式嗰啲呢就喺呢度啦，分別喺第2座同第3座啊。咁單位數目呢總共有成138間嘅。咁另外呢係啦，招標呢就得4間咁多啫，全部都係嗰啲最低層嘅係啦，連埋平台嘅單位啊。咁今次咧新地買呢個方式同佢以前都係差唔多係啦。咁咧呢度咧就分喺 A、B 組啦。咁 A 組咧就咧最少買2個就得咯喎，係啦，唔可以買多過4個係啦。同埋咧 A 組裏邊咧，如果你買1房嘅話咧，只有買1間啫，就唔可以買2間1房係啦。咁但係咧今次嚟講嘅組別咧都非常之簡單只係得 A 同 B 啫係啦，冇什麼 Super A、Super B 甚至乎嗰啲咩超級 A1啦、超級 A2咁啦。以前呢，新地呢係啦，舊年買樓嗰時咧非常之巴閉係嘛，嗰啲試下先呢分嘅組別咧非常之多嘅，有啲叫 Super A 組啦，可以買好多間都得嘅。咁但係今次似乎新地知道啦係啦，應該呢
大手客咧就唔係話咁多啫，係啦，唔係咁多大手客，唔係咁多西餅客啊，所以咧都費事搞咁多嘢啦，淨係咧分 A、B 組就算啦。咁 A 組嘅環節裏邊咧係啦，有指定單位嘅喎，咁呢度咧就係第二座嘅 A 組單位啦，同埋第三座嘅 A 組單位啊，咁即係話咧係啦，嗰啲單位咧就唔會喺 A 組時間咧就被搶購一空嘅，係啦，一定會留翻一啲單位俾 B 組人士嚟揀嘅。咁 B 組咧就係咧，如果 A 組單位啊賣唔出嗰啲單位咧，就撥去 B 組啦，俾 B 組人士揀，係啦，揀呢啲 A 組嘅賣剩嘅單位，係啦，唔係借嚟嘅單位啊。咁另外咧有部分單位咧都預留喺呢個 B 組時間咧，俾 B 組人士咧就選購啊。咁 B 組人士咧梗係最少買一間啦，最多咧亦都唔可以買超過2間嘅。咁即係話咧簡單嚟講係買1至2間。咁呢個銷售方式咧，其實咧同新地以前嘅方式都差唔多，係啦。咁啊，每人咧最多咧可以入咧係啦，唔超過4票，係啦，即係一人就4張票啦。咁每人咧就最多可以入4張票啦。咁但係咧本票咧就唔使咁多啊，本票只需要1張就足夠啦。其他嗰3張都係啦支票，係啦，唔會兌現嘅支票啊。咁另外咧係啦，咁啊截止嘅登記時間咧就禮拜4啦，晚上嘅8點鐘啦，係啦。咁同埋咧係啦，咁之前嗰日咧佢就會進行呢個抽籤啦，同埋咧又會喺之前嗰日即係禮拜5咧就會預先幫你登記同埋確認身份先嘅。咁到咧去到揀樓嗰日啦，如果你抽中咗啦，去揀樓咧都要咧預備一啲咧真金白銀嘅。如果你買係咧揀2房單位嘅話咧，就要俾本票20萬啦。咁如果你買1房嘅單位嘅話咧，就要俾多咧本票咧就10萬嘅，係啦。呢啲係要俾本票，唔可以係支票嚟嘅。所以咧新地嚟講咧都算係咁噶啦。咁啊盡量咧都收下啲本票啦，費事收咁多支票係嘛？唔知嗰啲人咧會唔會咧撻訂嘅嘛？係咪？咁呢個新界元朗係啦，錦田啊，千裕呢個片咧，其實咧有一個特色嘅就係咧呢度咧有一個400 kW 嘅發電廠嘅係啦分站喺你附近啊，我哋咧即刻飛去現場睇下啊！咁呢度咧就係 Google 街景啊！咁前面呢啲一座座起好晒嗰啲咧係以前咧新地嘅樓盤啦。咁呢度咧叫做錦聯啦，係啦。咁下邊咧或者近少少中間呢度咧就係咧千裕嘅地盤係啦。咁因為咧 Google 街景咧就唔係成日 update 嘅，所以呢個街景咧依家係1-2年前到啦。咁留意咧係啦，千裕咧係啦，咁啊對住呢條公路啦，係啦，青朗公路啊，咁仲有咧係啦，哇犀利啊！對面咧有好多支呢啲嘅塔啊，呢啲咧係電塔嚟嘅。咁呢度咧就係咧中華電力嘅分站啊，有成咧400 kW 咁多嘅，咁啊非常之大 power 嘅。咁咧，如果你咧住呢個千裕嘅話咧，應該咧個電力咧就冇問題係咪？因為咧好近呢個發電廠嘅分站啊，係啦，好多電力係咧喺你附近走嚟走去、飛嚟飛去係啦。咁究竟呢啲發電廠嘅電力分站啦，或者啲400 kW 嘅電塔咧係啦，會唔會咧影響到咧人嘅健康咧？咁力哥咧就好均真㗎。究竟呢啲高壓嘅電纜咧，或者呢啲變電站啊，對呢個身體有冇呢個實質嘅傷害咧？係啦。咁睇翻啊呢個 Google 啦，Gemini 嘅 AI 嘅資料啦，咁呢度咧就話啦係啦，雖然咧呢度有呢個400嘅 kW 嘅變電站係啦，咁但係咧佢產生嗰啲低頻嗰啲磁場啊電波咧，其實咧都唔係話好犀利嘅啫，係啦，應該係極低啊，同埋咧就唔會破壞人體細胞，同埋產生一啲累積嘅影響嘅。咁世衛咧同埋咧國際權威機構都話啦係啦，做過啲長期嘅研究啊，就顯示到咧呢啲咁嘅電廠咧或者電力設施咧就唔會對公眾構成一啲顯著嘅威脅嘅。咁咧因為呢啲磁場嘅話咧，如果咧佢哋個電站有翻一定嘅距離嘅話咧，就會減弱嘅，所以咧對你影響咧非常之細啊，甚至乎咧俾你咧用風筒吹頭啦，或者用呢個微波爐咧嗰啲輻射啊電磁波嘅話咧，個影響更加之細嘅。咁睇完咧呢個健康同埋輻射之後咧，睇下究竟有冇噪音問題啊？咁呢度就話啦，咁呢啲變電站咧其實咧係啦有少少噪音嘅，因為咧佢有可能咧會有啲 humming noise 有啲吱吱聲啦，50赫嘅吱吱聲係啦。咁如果你屋企咧就好近呢個變電站啦，或者啲隔音唔好嘅話咧，就會聽到啲聲音啦。咁同埋咧多數都係夜晚咧寧靜嗰陣時咧先聽到嘅，咁日頭咧就應該冇問題啊。
咁除咗啲噪音問題咧，就係啲景觀啦，或者啲光線嘅傷害啦。咁變電站周圍通常嗰啲有啲圍牆圍住啦，同埋有啲電塔係咪？咁啊，對於呢個景觀嚟講咧，當然係麻麻地啦，係啦。咁睇翻呢度咧，係啦。咁雖然咧呢個變電站啊，或者啲電塔電纜咧，就對人體咧其實就冇呢個健康嘅問題嘅。咁但係始終係個心理因素係咪？對住啲電塔啊、電纜啊都唔開胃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士咧都唔中意呢啲嘢咧，就起喺自己屋企附近嘅，係啦，所謂嘅 lock in my backyard 啊。咁呢度就話咧，基於心理因素啦，或者感官啦，咁呢啲嘅物業咧，可能咧將來轉售嗰陣時啊，係啦，唔知個樓價咧或者嗰個承接力咧會唔會有問題咧？咁呢度就話咧係啦，個樓價嘅升幅或者承接力咧，通常啊會比係啦冇變電站嘅樓盤咧就會弱少少啊。咁大家咧係啦買呢啲樓盤嗰時咧，應該要考埋呢個因素啊。咁新地嘅樓盤啊，元朗錦田咧千悦咧落實喺今個禮拜六咧就開售啦，138間咧就用價單形式啊，另外咧4間係嘛，冇記錯4間啊就用招標嘅，係啦。唔知咧新地啲批貨咧去唔去得晒咧？可唔可以做到1Q 清台咧？因為你新地嚟講啦，賣樓嗰陣時啊，通常第一輪銷售咧都係1Q 清台嘅。如果今次咧清唔到台咧，就大鑊啦，直接影響到啊樓市嘅信心或者咧樓市嘅走勢係咪？咁好啦，力哥今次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記住咧訂閱點讚同分享，我哋下次再見，拜拜。